淘寶開箱秋季篇第2 part 開始啦！
到支熒光啦，因為之前個舊熒光咧斷咗繩啦，同埋都用咗好耐啦，都用咗10年，同埋生鏽啦，咁所以咧就入手咗2支新嘅熒光。見到新嘅熒光咧會突咗一橛仔㗎，咁點解咧？我會喺後 part 嘅時候咧會講解翻購買遇到嘅情況。左邊嘅炭灰咧就係新買嘅，右邊黑色咧就係舊嘅，你會見到咧都生晒鏽咯。而家就嚟比較下呢2支竿啦。首先咧，我就撐開舊嗰支竿啦，跟住咧就撐開新嗰支竿，擺埋一齊，睇下個長度有冇一樣先。睇嚟其實都差不多一樣㗎啦。咁啊，我就攞個熒幕出嚟，跟住用下支新嘅熒光，睇下撐唔撐到先。即刻開始。熒幕已經撐起咗啦，都 OK 啊，唔過長亦都唔過短，咁啱啱好，咁我都幾滿意。好啦，咁我要解釋翻點解我嘅熒光咧會突咗一橛仔，皆因呢個廠家咧只可以提供指定長度嘅熒光，就係360 cm。咁無奈咧，我需要咧係367 cm， 係要突咗7 cm 嘅。咁所以廠家咧特登做咗個7 cm 俾我，咁亦都要我補翻個差價咯。個原因就係咁樣啦。淘寶開箱秋季篇嘅第2 part 已經圓滿結束啦，記得 like、share， 仲要撳鐘仔，唔少得梗係要 subscribe 啦。我個 channel 仲有其他開箱，有 HKTV Mall， 有 iHub， 有行山，有行石澗等等嘅資訊，記得撳落去睇啊！拜拜。